降溫啊，梗係要喺澳門食翻個暖粒粒骨煲、生猛海鮮、鑊氣小炒嘅大排檔啦！今日嚟到筷子基衛生中心隔離嘅10幾年老字號新順發，嚟個邊爐海鮮小炒全套餐。首先打頭陣嘅梗係勁足料嘅大胡椒雞腳筒骨煲，睇佢嘅雞腳同埋豬骨都知滿滿嘅骨膠原啦。揀個靚嘅筒骨，淋少少胡椒湯底，再大力一啜。哇！啲骨髓真係又鮮又香啊！再跟住咧就係撈起魚皮啦，爽脆嘅魚皮同各種嘅醬汁配菜，輕輕撈勻，開胃一流啊！呢度嘅海鮮都係喺出邊現撈現煮噶，超級新鮮，超大隻嘅聖子王，用蒜蓉粉絲蒸熟，鮮甜到不得了。下邊嘅蒜蓉粉絲都係超級入味嘅，然後係清蒸東星斑，魚肉結不得嚟又非常之嫩滑，加埋啲蒸魚豉油啊，啲鮮味啊出晒嚟嘅。呢個鹹蛋黃黃金蝦就啱晒啲中意香口美食嘅朋友仔啦。然後仲有送酒一流嘅辣酒煮花螺，大一隻，食落又惹味又過癮啊！呢度仲有台山碌鮮鵝。肥美嘅鵝肉吸收晒特製嘅醬汁精華，餸飯都係一流啊！最後再嚟多個小炒王，驚熱氣嘅朋友仔當然少不了嚟多支大排檔必飲嘅雞骨草，呢餐真心回味啊！想重溫一下澳門經典嘅大排檔風味，真係可以嚟呢間筷子基新順發試下㗎。